大家好，我係傑特，繼續係星期六早場時間。咁今次要講嘅一定係 Michael 噶啦。咁作為一個 Michael Jackson 嘅 fans，因為我係佢個年代長大嘅僆仔，咁就唔睇嘅就唔點講都講唔通嘅。嗱，呢套片呢，一定係全球話題噶啦。咁多爭議嘅天王巨星，咁佢喺美國嘅左膠圈子，亦都係個幾大問題嘅，所以咧佢未公映之前咧，啲影評咧鬧到趴街，爛番茄裏面咧得30幾分，預咗嘅。如果佢高分，我反而覺得奇怪。嗱，嗰啲評分咧比較含蓄少少，就話咩膚淺啦，冇內容啦，2個鐘頭 MV 啊之類。咁咧老實少少嘅影評就話：喂，點解唔提佢講性侵嘅劇情啊？點解唔提佢夢幻樂園啲嘢啊？爭住未話你教錯啊！派啲咁嘅嘟咁嘅人出嚟，但先呢套片咧係由 Jackson 家族監製嘅。你覺得由佢屋企人監製嘅係傳記片，佢會攞佢嘅細佬出嚟公審咩？唔好玩啦！嗱，嗰影評就唔好講啦。講啲爛番茄咧，而家就做一個指標嚟嘅，就逆指標。總之，嗰影評鬧仆街咧，就要睇噶啦。通常咧都嗱特別衰嘅，通常都好嘢嚟嘅。嗱，講翻套戲先啦。嗱，套戲咧就由阿 Michael Jackson 做Jackson 家族開始，僆仔年代講到佢28歲喺倫敦開 The Bat 嘅演唱會，全場演唱會。咁個劇情咧主線咧就集中喺講就咩咧 ？Michael 同佢阿爸嗰個衝突，一個絕對專制。利用佢利用佢講幾兄弟姊妹去揾發達嘅人，而 Michael 長大咗之後，開始有咗自己嘅想法，有咗自己嘅發展音樂路線，想擺脫屋企人，就同佢老豆作咗衝突，但係佢又唔敢真係同佢阿爸即係叫正面對抗，就要揾個經理人去同佢老豆定係咩？揾經理人，叫經理人寫封 fax 去解雇佢老豆作為 Michael 經理人嘅身份。呢度咧其實係寫得幾好，就係即使嗰時 Michael 已經係天王巨星啦，紅咗噶啦，但係佢依然唔敢正面望住個老豆。由細個都係咁樣嘅，佢唔敢正住望佢爸，佢好驚佢。就算大個咗啦，佢都唔敢正面望佢，唔敢反抗佢。到佢阿爸要幫Jackson 咧五兄弟咧開一個全美嘅巡迴演唱會，佢都叫做唔敢反抗。一來就係佢始終驚佢阿爸，二來就係佢阿爸講嘅説話就係：你冇咗我，冇咗呢個家庭，你仲可以喺出面活住咩？成套喺即係喺佢阿爸眼中，喺佢阿媽眼中 ，Michael 仍然係嗰個細路。成套戲就係描述一個就係一個永遠長唔係大嘅孩子喺屋企養咗大啲奇奇怪怪嘅動物啊，又養長頸鹿啊，又養猩猩啊，古靈精怪動物一大堆嘅一個長唔大嘅孩子，點樣喺呢個家庭裏面慢慢做成一個叫有主見、敢於同佢阿爸 say no 嘅大人，去最後 The Victory 啊，即係The Jackson 個巡迴演唱會咧，最後最後一場就佢喺場就宣佈話：呢場係我喺 Jackson 家族裏面最後一場演唱會啦，我唔會再開噶啦巡迴。呢個喺公開宣佈咧，佢唔再係經佢嗰個經理人，而係佢自己去講嘅，顯出就係證明咗就係佢再唔係一個甘於縮喺佢阿爸、縮喺佢屋企人後面嘅細路，而一個大人啦。成套戲咧就係以呢個做主線嘅，就係一個細路點係一個軟弱、永遠長唔大細路，變成一個真正嘅大人，一個天王巨星。嗱。呢套戲咧，好多人就頭先一開講就係有啲新聞就話佢即係傳聞啦，就話佢 cut 咗夢幻樂園，佢 cut 咗Michael 性侵嘅新聞。嗱，我覺得我先唔好理佢用咩理由 cut 啦，又係話係啲法律問題諸如此類啦。但係我覺得 cut 係啱嘅。套戲有2個鐘頭，佢想將嗰個戲咧集中喺就係咩啊？即係少年成長上面，同佢父親嘅衝突。如果再加埋嗰啲咩成年之後嘅即係名成利就之後嗰啲壓力啊、kick 嘢咧，即係佢個焦點就分散咗噶啦。佢將個導演想將觀眾嗰個注意力集中喺就咩？佢父子之間衝突，
佢點樣去佢點樣去喺去夢想面前前進，去努力寫將 Michael 少年嗰部分盡量放大，即係淨寫佢好嘅面。咁呢部分你如果再加咩就變成咗唔湯唔水，1-2個鐘頭劇就冇必要將一啲會分散咗注意力嘅部分交落去啦。同埋就係呢套劇宣佈咗會拍第二集噶啦，咁下集就唔使講噶啦，就估都估到嘅。佢將焦點集中喺 Michael 又離開咗屋企啦，即係一直以來 Michael 就算紅咗啦，天王巨星 Off the World Thriller 嗰啲歌紅全球賣幾千萬張，佢依然住喺個屋企，點解啫？喺積遜家族呢個大屋裏面，佢俾佢幾兄弟姊妹保護住，佢會成為咗 Michael 嘅避風港。但係佢離開咗屋企，起咗佢個夢幻樂園，佢再唔係佢就冇屋企人保護佢啦，一切嘅攻擊就直接射喺佢身上面。而喺下半集就係講啦，當你再冇屋企人去保護佢，就好似佢阿爸話齋，你冇咗呢個屋企，你仲可唔可以生活落去咧？喺下半集就係講呢樣嘢啦，就係佢成為咗全球天王巨星，俾人攻擊，俾人抹黑，佢點樣應付呢啲咁嘅恐懼而繼續前進？同埋就係佢不斷整容嗰個自卑，不斷整容嘅自卑啦，佢白色病嘅皮膚變化，呢啲都應該下集再講嘅。嗱，前集就落咗好多伏筆，即係例如話佢白色病啦，因為佢成日俾佢阿爸話佢大鼻，所以就整容整個鼻啦。然後佢個頭皮燒傷咗時候，佢打止痛劑，咁可能就呢個就係一個就係佢以後濫藥嘅一個伏筆。同埋就係佢好中意細路仔，佢中意細路仔嗰種情況就係因為佢冇童年，喺故仔就暗示咗就係佢一直以來都冇一個同一年紀嘅朋友，佢希望認識一啲就咩啊，對佢冇任何奇怪想法嘅人，呢就細路，所以佢中意同細路仔玩，就係細路仔唔會諗住喺身邊揾着數，佢咁講，佢咁諗啦，咁就令到佢後嚟就點解咁中意同細路仔一齊玩就係。Michael 永遠係一個長不大孩子，呢個係佢喺前半劇咧暗示咗好多嘅，係咪？都暗示咗係 Michael 對於社會性嘅社會性事件嘅關注，即係後嚟 Black or White 啊嗰啲，佢好關注呢個世界上發生嘅事，亦都喺前半做咗個伏筆㗎啦。不過前半太多伏筆，但係咧高潮方面咧，佢同佢老豆嗰個衝突咧又唔係好強烈，所以咧你會覺得有啲平淡。即係因為其實觀眾想睇就係呢個狗血情面，但係呢套劇係積遜家族監拍嘅，佢冇理由會將自己嘅老豆寫做個大反派，所以佢老豆只係純粹專制啫，同埋一個專制貪錢，但係唔係好壞嗰種，即係唔係嗰啲好典型嘅傳記片咧，將嗰將個老豆描寫一個超級大奸狗咁樣，唔係嘅。嗱，演員方面 Jeff Jackson 咧就係 Michael 嘅侄仔啦。佢花咗2年時間學點樣做 Michael。嗱，如果你有一比較咧，即係如果攞真片比較咧，你當然比較到動作噶啦，即係佢動作係冇咁流暢嘅。但係如果你淨係睇戲嘅話咧，你一瞬間你會分唔到佢講係真嘅 Michael 定係個演員。佢同埋最緊要就係佢將 Michael Jackson 嗰個舞台魅力表現咗出嚟，係去到就咩啊？你睇戲啊，喺戲院度咧，你都忍唔住想大叫嘅。我係一路睇一路聽佢 MV 啦，佢搖身搖勢嗰種嚟嘅，好正。由經典金曲由最早嘅 ABC 去到 Black 咧，一首接一首。如果你係即係作為一個 Michael 細路仔嘅時候睇住 Michael Jackson 嘅人我咧，係冇得彈噶。甚至佢仲要勁過波希米亞狂想曲，因為我唔係The Queen 嘅年代人嚟啦，個 Queen。咁咧，所以作為依家年代40歲人，個個都係睇完 Michael Jackson 嘅，即係30歲就難啲啦。但係如果40歲、40-50歲嘅話咧，你 Michael Jackson fans 嘅話咧，呢套片你一定睇到喊晒口嘅。所以喺美國嘅大收係唔意外嘅。而家嘅喺70年代、80年代嘅靚仔，邊個唔係睇 Michael Jackson，唔係聽 Michael Jackson 跳佢 Moonwalking 嘅人成長啊？再加埋而家有啲嘅電影啊、MV 啊、YouTube 咁樣，個個都睇過。所以呢套片係只要喺呢套片唔係太爛嘅話，一定大收。何況呢套片拍得幾好。當然啦，
要挑剔佢嘅一定有。呢個唔係完美，呢個唔係完美嘅傳記片。咁咧嗱，頭先講過啦，戲劇張力唔夠，父子衝突方面咧有少少避重就輕。而且咧，佢好多地方就係咩？佢諗住擺下半做去埋尾啊！所以好多伏筆佢都淨係落咗伏筆，但係冇交代。觀眾會睇得有啲一頭霧水嘅。即係如果你對 Michael Jackson 嗰個人嘅基本生平唔係好認識嘅話咧，你會睇一頭霧水。好啦，咁下半集咧，其實已經講過啦，即係佢主要就係佢成名之後爭議，佢作為一個大人喺冇人保護之下，佢點樣去應付呢啲攻擊？仲有就係、其實1988年係 Michael Jackson 嘅高唔係高峰啊，佢啱啱賣到最高點啫。之後有好多 MV 即係同 Michael Jordan 拍嘅The Jam 啊、Dangerous 啊、Remember to Me 嗰啲全部未講。咁咧，如果淨係睇呢啲，因為你等佢呢片咧有排等噶啦。佢話2027年睇出，咁啊期待啦，非常期待嘅。不過亦都係咁講，如果你係好似美國左膠咁樣諗住睇套獵奇片講 Michael Jackson 啲醜嘢嘅話，算啦把啦，呢套片唔啱你嘅。同埋就係、如果你真係想睇呢套想享受嘅話 ，IMAX 要揀間音響好戲院。呢套嘢係因為真係佢仲嚴重過《波希米亞狂想曲》，真係睇畫面睇靚嘅。好啦，咁今集到此為止啦。下一集咧應該就講着高踭鞋一個魔2嘅，20年都冇變過咧，幾好嘢嘅喎，真係。好啦，咁下一集再見，拜拜。